温柔啲啊！平均啲，唔會話有大有細。呢度打個鏈，打到有呢條捐咗，呢條捻實佢，一反翻轉。OK， 呢邊好靚。因為最緊要咧唔好黐張台，因為你搓到咧呢條嘢咧要喐㗎，即係你唔好咁樣死搓呢度喐咧唔得㗎，要好温柔咁。一搓嘅時候呢條係咁轉嘅，同埋八字咁出咯。咁你邊度粗你咪搓邊邊，幼你咪用細力啲。成日都彈㗎。會啊，因為彈力㗎嘛。如果冇彈力就唔係叫麵包啦。嗱呢度咁翹過嚟。呢度就喺個冇喺度啦。呢度咁翹過嚟。冇幼身。OK 啦。跟住咧我包親奶飛。